Hello，我係 Pete。我依家咧身處喺廣島啊，我自己咧都唔係好相信自己嚟咗廣島咯，因為我喺買機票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冇諗過嚟廣島嘅。咁我淨係喺度諗買日本嘅機票啊，去邊度好咧？咁突然之間就彈咗廣島出嚟喎。咁我就覺得啊，不如去廣島啦。廣島呢個地方成日都聽啦，咁但係就真係唔係太熟悉呢個地方。咁我自己覺得咧，去旅行嘅時候好似大多數都係圍繞住東京啊、大阪咁樣啦，就好似好少去下其他嘅地方咁。所以其實一直都有興趣去下東京啊、大阪以外嘅地方去玩下、食下嘢。咁講到好似東京同大阪有好多地方都去過咁。咁其實梗係唔係啦，只不過係想去多啲唔同日本嘅地方食下嘢，睇多啲唔同嘅嘢咁樣。咁我啱啱就由廣島機場出返嚟市區呢邊啦。咁因為喺廣島機場附近就冇呢個 JR 同埋地下鐵嘅。咁所以咧，主要都係搭呢個機場嘅客運巴士出嚟。機場客運巴士就總共有8條線啦。咁就睇翻你自己想去邊，就選擇翻唔同嘅路線。咁你可以好似我咁啦，由呢個廣島機場搭到呢個廣島巴士中心，然之後再轉其他車咁樣嘅。咁如果唔係呢，佢有一啲站都係喺 JR 隔離啦。咁你搭到出去呢，就再轉 JR 咁樣嘅。咁如果去呢個廣島巴士中心同埋去呢個廣島站呢，咁都係1450 yen 一程。其他嘅話呢，就要自己去留意下啦。我想講喺廣島嘅街頭上咧，都係有好多充滿懷舊風味嘅巴士同埋電車。我依家咧其實就要轉呢個廣島電鐵咧，就去我嘅民宿嘅。呢個就係廣島電鐵啦，勁得意，好似我哋香港啲電車咁嘅感覺。咁呢架廣島電鐵喺廣島市內，除咗巴士之外，佢就係最主要嘅交通工具啦。咁好似我哋去旅行咁咧，咁其實係可以買呢個廣島電鐵券嘅。咁如果唔係咧，你用佢哋嘅 IC 卡都得。咁就上車又拍卡，落車又拍卡咁樣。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次嘅民宿啦。咁佢就係一間 apartment 咁樣啦，望落去都幾靚仔喎。我諗應該係新起嘅一棟樓嚟嘅。咁你睇下嗰個大堂咧都幾靚，同埋幾有設計。好，咁我哋上咗嚟啦。咁呢度其實咧就好似普通嘅住宅咁啦。咁一層就有2間屋。咁依家呢門對住嗰間咧就係我嗰間屋啦。咁嚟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入到嚟咧，第一個印象，嗰個環境都唔錯嘅，幾舒服。咁門口就係玄關啦，細細個玄關。咁左邊就係放鞋嘅。咁玄關一入嚟咧，右邊係個廁所。咁打開就洗手盆啦，鏡，一個沖涼房。咁右邊咧就有個洗衣機俾你洗衫。咁繼續入去咧，右邊就有個大櫃啦。咁可以俾你掛啲衫啊，同埋有個吸塵機喺度。再入咧，右手邊呢度係個廁所，咁就係坐廁嘅位置。咁之後咧，呢邊就係睡房啦。咁有個小廚房仔啦，咁就2張床，咁啊電視機。咁呢度有個水壺啦，漢多士嘅多士爐、微波爐同埋雪櫃。咁我都覺得幾齊全嗰啲嘢。咁呢度係住8日啦，咁我租咗5914個8。咁係偏貴嘅，咁因為我好遲 book 啦，有好多酒店啊民宿其實都差唔多價。呢度有2張床啦，咁其實係俾2個人住噶嘛。咁如果你話除翻呢，其實又唔係話好貴嘅。不過我太遲 book 呢，就冇乜選擇，就冇計啦。整間房呢，雖然細，但係我都幾滿意嘅。咁搞掂晒啲嘢，其實依家都唔做啦。咁日本啲嘢都係早收噶嘛。咁我哋依家去食嘅嘢先。嚟到廣島就梗係要食廣島燒噶啦。咁咧呢度有一棟大廈咧，好得意嘅，佢就係成棟咧有2至4樓啊，都係呢個廣島燒嘅鋪頭嚟嘅。咁每間都有佢哋嘅風味啦，而且咧呢度真係好熱鬧，好多人。咁其實除咗呢度之外啦，喺佢隔離嘅御好燒共和國啊，裏面都有得食嘅，就好似呢度咁，你見到依家好熱鬧，有好多唔同嘅店家。咁大部分咧我見到咧都係外國人會嚟呢度食嘅。咁雖然都有啲本地人啊，咁但係就唔多嘅。同埋其實呢個時間都夜啦，咁可能都係主要係遊客為主啊。咁你去唔同嘅層數睇咧，你就會發現其實外國人同日本人嘅人數咧係一半一半咁多啊。
每一間都好受歡迎。好，終於都坐低咗啦。咁我想講咧，呢度真係每一間都超多人。咁你諗慢少少咧，已經係冇位坐啦，已經有人入咗去啦。其他嗰啲就係因為佢本身太受歡迎啦，所以有好多人係訂咗位嘅。咁我見到有一間咧就咁排隊咧就有得食啦，所以我就排咗呢間嚟試下啦。咁呢度每一間都係食廣島燒啦，咁但係每一間佢哋都有自己嘅風格嘅。首先睇下呢間嘅 menu 啦，咁就有好多唔同嘅配搭，有普通就咁一個廣島燒啦，你可以配搭有蠔啦、海鮮啦，即係蝦啊、魷魚嗰啲。咁有好多配搭嘅，就睇下自己中意食咩就嗌咩味道啦。其實只不過都係啲配菜唔同啦。如果你想食好豪華好多配菜嘅話咧，我覺得嗌 Deluxe 嗰個咧就應該係超級夠㗎。咁我想講咧，真係超吸引。你有嗰個鐵板喺你面前燒住咧，即係慢慢整俾你睇咧，你係會覺得好想快啲食咯，係會有嗰個好吸引嗰個感覺。咁嚟廣島除咗食廣島燒，咁梗係食蠔㗎啦。咁我就嗌咗一個廣島燒上面係配蠔嘅。廣島燒同埋大阪燒最大嘅分別係咩呢？咁最大嘅分別就係佢有冇加中華麵落去，其他咧都差唔多嘅啫，都係有啲椰菜啊、芽菜咁樣。咁仲會有五花肉啦，同埋有隻蛋喺上面嘅。咁我哋呢個廣島燒咧就嚟咗啦。佢同大阪燒仲有另外一個分別咧，就係大阪燒咪係將所有菜啊、肉啊咁樣撈埋咗，然後一次過咁樣劈落去煮噶嘛。但係廣島燒咧，佢就係一層一層。蛋啊、麵啊、菜、五花肉咁樣逐層逐層疊上去嘅。咁咧雖然有俾筷子啦，咁但係聽講咧，佢哋係會用呢個鏟咧直接咁樣食嘅。咁我試下先。超好食，因為佢呢個係一層一層咁樣整啊嘛，咁所以係更加有嗰個層次感啊，好分明咁樣食到乜嘢打乜嘢。咁而另外我睇到嗰啲汁咧好似好少咁咧，咁我本身個人係好中意食多醬嘅嘢啦，咁我睇到佢嗰啲汁好似比較少，咁我初頭有少少擔心會唔會唔夠味咧咁樣，咁但係又唔會喎。佢嗰個味道係啱啱好。咁另外我想講佢隻蠔咧係好夠鹹味啦，好有海水味，好新鮮，同埋佢係好腍啊，好軟熟。佢嗰隻蠔係超香，不得了。食完啦，哇，好飽啊！佢嗰個中華麵嗰個份量咧係超級多。咁廣島燒食落去嘅味道咧，其實就係同大阪燒啊、章魚燒嗰陣味咧係差唔多嘅，所以咧就佢係好食，但係又唔係話好特別。不過加咗嗰幾隻蠔，即係有蠔嗰個廣島燒啦，真係加咗勁多分咯。嗰個蠔咧鮮到咧，又唔會有嗰種腥味喎。果然廣島係盛產呢個蠔啊！咁嘢就食飽啦，我哋聽日先再同大家繼續遊廣島。我哋嚟個深度遊。各位早晨啊！咁嚟到廣島咧，就一定要嚟呢個廣島和平紀念公園咧去睇下嘅。我諗大家都知道廣島呢邊嘅歷史係點樣啦。咁聽歷史同睇片咧就睇得多啦。咁但係到自己親眼嚟睇咧，係真係有嗰個感慨喺度嘅。廣島和平紀念公園咧就係喺廣島市中心嘅一個公園嚟嘅。咁就係為咗世界和平同埋紀念死難者而建造出嚟嘅。建於1955年，喺1945年8月6日朝頭早8點15分，世界上第一粒嘅原子彈就喺廣島投下。附近嘅位置瞬間炸毀並且夷為平地。前身為廣島縣工業振興館嘅原爆圓頂館，喺當時瞬間咧被火焰吞噬，喺大樓裏邊嘅人都瞬間遇害。但係部分嘅牆壁都係冇倒塌，尤其係佢頂部獨特嘅圓頂鋼架。呢一個圓頂館仲被納入為世界遺產添。呢一個原爆之子像係一座紀念喺爆炸中所遇難嘅兒童嘅紀念碑。雕像嘅主角係佐佐木征子，佢喺原爆後因為患咗白血病而過世。而喺佢逝世後3年，即係1958年5月5日，和平紀念公園裏面就為咗原子彈爆炸而身亡嘅兒童建立咗呢個原爆之子像。而因為每年都有成千上萬隻紙鶴獻俾呢個雕像，咁所以呢個像都會被稱為千羽鶴嘅紀念碑。和平之燈喺1964年8月1號就點着咗，到依家都從未熄滅，象徵住讓聖火一直燃燒，直到核武從地球上消失的那一天嘅反核承諾。佢嘅底座設計就代表兩隻手掌向天空咁樣打開。
而呢個和平之鐘就係作為喺實現無核武同戰爭世界嘅精神同埋文化運動嘅象徵。喺1996年，佢仲被環境廳評為日本最值得保護嘅100個聲音之一。好，咁啱啱我哋就同大家行完呢個和平紀念公園啦。咁依家我哋就再去佢隔離嗰個廣島紙鶴塔度睇下。好，咁我哋依家入去呢個紙鶴塔度先。咁入呢個紙鶴塔咧係要收錢㗎。咁我就上網買咗飛嘅。嗱，咁呢度有個收費表啦。咁如果你淨係入場嘅話咧，大人就2200 yen。咁下面嗰個咧就係你接紙鶴，然之後掉落一個紙鶴牆度嘅。咁佢就要加多100 yen。咁我哋依家咧就直接搭呢部 lift 上去最頂樓個展望台嗰個位嘅。好，上到嚟一出 lift 咧，咁就見到有間 cafe 啦，可以喺度買杯咖啡啊，或者買啲嘢食咁嘅。咁啱啱 cafe 嗰度嘢食嗰邊咧，我睇過，佢係有啲腸仔啦，有生蠔啊，或者你可以嗌啲小食啊，爆谷或者雪糕咁樣食嘅。好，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廣島之丘。呢度行上去，我未上去個感覺都幾正喎！哇！咁上到嚟咧，呢度就180度啦，係啊，180度睇到廣島嘅風景。咁喺左手邊咧，應該係會見到我哋啱啱行過嘅和平紀念公園嘅。嗱，好，行近啲就見到啦。呢個就係嗰個原爆遺址啦。咁而呢成大個 area 咧都係和平紀念公園嚟嘅。上到嚟嗰個景色咧，我覺得係幾靚嘅。因為廣島冇話好多一啲超高嘅高樓大廈啦，咁所以嗰個風景係可以睇到好遠咯。咁另外呢邊呢，就係可以慢慢逐層咁樣行翻落去啦。咁就每一層都唔同嘅。咁佢隔離有講翻係咩嘅藝術啦。呢度有個上滑梯咁嘅嘢，咁你可以攞一個嘢笠住自己隻腳，同埋個 pat pat，然之後跣落去咁樣嘅。咁呢度後邊呢，就係去接紙鶴嗰個地方啦。咁嗰個100 yen嗰個接紙鶴呢，就係喺呢度揀你要嘅圖案咁樣嘅。咁你攞完之後呢，就係自己企埋一邊接啦。咁就有一部 iPad 呢去教你接嘅。如果你唔識嘅話，咁呢我就揀咗呢個。咁依家我就跟住部 iPad 教咁樣接啦。咁因為我真係唔識接紙鶴，我細個有接過嘅，咁但係唔記得啦，好耐都冇接過。紙鶴場裡面載滿住世界各地嘅人嘅心情，只有喺呢個紙鶴塔裏邊呢，先至可以感受到呢個特殊嘅體驗啊！好，咁依家呢，就攞隻鶴掉落去啦，咁就行嚟呢度，你睇下，係望到晒出邊嘅。跟住呢度呢，係可以一直望到底，見到嗰啲紙鶴啊，咁掉落去。好，依家行翻落去啦。咁嗰個入場費同埋隻紙鶴呢，加埋就2300 yen啦。我覺得就貴咗少少嘅。咁不過佢話嗰個入場費同埋隻紙鶴嘅錢呢，都會用咗去保養嗰個原爆遺址啦，同埋會用喺呢個廣島市和平推進事業裏邊嘅。咁計翻港紙咧就百零蚊啦，同埋嚟廣島旅行，你呢個紙鶴塔都係應該會嚟一次嘅啫。咁所以我覺得 OK 嘅。啱啱我掉個紙鶴咧就係會跌咗落呢一度啦。咁佢話如果載滿咗嘅話咧，就會攞翻晒出嚟回收嘅。好啦，我哋睇完風景之後咧，我哋就去食晚餐先。咁佢好似係喺呢度上邊嘅，咁唔知喺邊咧？上去睇下先。原來我睇錯咗，喺呢度先係呢一棟嘢度。好，就係呢間啦。哇，做咩啊？勁奇怪喎，好核突啊！整晒啲假嘅蠔殼喺度。
應該係用紙整嘅，但係好核突啊！咁呢間真係一間主要食蠔嘅餐廳啦。咁呢度主要就係食蒸蠔啦，其他嘅小食咧都係有嘅。佢有啲特別啲嘅就係內臟隔夜曬烤啊，咁就應該係醃咗啲內臟，然之後去燒。咁有內臟天婦羅啊、月子天婦羅即係鰻魚啦、燒鰻魚，同埋國產牛腩嘅烤肉。咁另外佢都有魚生嗌啦，咁就係呢個瀨戶內生魚片統城嘅。咁我就嗌咗蒸蠔同埋一個生魚片統城。咁佢同幅圖咧係有啲唔同嘅，佢幅圖係有三文魚啦，咁佢其實應該係隨機嘅。咁邊啲新鮮啊，或者剩翻邊啲魚，咁就用嗰啲啦咁樣。咁佢啲魚生分別有吞拿魚啦、章魚、油甘魚，同埋有個唔知咩魚嚟嘅。試下啲魚生先。勁鮮甜啊！呢個油甘魚，佢切得好厚嘅，所以嗰個口感咧好好。呢隻魚啊，大家知唔知咩魚啊？試下先。咁咧佢係個皮有少少韌啦，咁佢嗰啲肉咧都係鮮甜嘅，佢唔腥嘅。佢個吞拿魚咧赤身都幾好食喎，即係平時咧咪會係好似毛巾咁噶嘛，好鞋口啦，好乾咁啊。咁但係呢個咧係好滑嘅，真係好新鮮。試埋呢個章魚先，我平時唔係好章魚，睇下好唔好食先。望落都好彈啊！黐線，佢呢個章魚咧勁爽喎！佢係好似煮到咧啱啱好熟咯，跟住帶少少海水味。我特登留翻塊油甘魚最尾先食，超好食呢個真係。佢呢個厚度同埋鮮甜嘅程度咧，平時真係好少食到咯。咁跟住就到我哋嘅主角啦，就係食蒸蠔。咁佢有分一人份就有2隻啦，咁有8隻同埋16隻嘅，咁我就揀咗8隻。2隻邊度夠食啊？係咪先？蒸到打開晒啦，好，打開俾大家睇先。哇！啱啱佢攞過嚟嘅時候咧，嗰啲蠔嘅香味咧都飄出嚟，因為蒸啊嘛，咁佢跟住啲水蒸氣咧一路飄，但係就唔係好大隻，咁但係就有好多水分啦。咁我哋依家試下先，望落個樣咧勁吸引。同樣呢度啲蠔都係咧好有海水個鹹味。好鮮啦，同埋係一啲都唔似我哋平時食嗰啲咧，係會有少少嘅味道嘅，即係唔係腥味啦，但係嗰種食得都會反胃嗰一種味啦。我覺得喺廣島暫時食嘅蠔咧，都係好順口，你可以係咁食，都唔會有嗰種話夠啦嗰個感覺。雖然我冇試佢哋其他嘅小食啦，咁但係由佢嘅魚生同埋生蠔咁樣估計咧，大部分都係好食嘅。咁我覺得如果你好想食蠔，但係又唔知去邊間好咧，係可以嚟呢間試下嘅。Hello， 咁多位，咁我哋依家咧出發緊去宮島啊，咁就係去呢個嚴島神社。咁我哋依家搭緊呢個咧就係宮島松大氣船。如果你去宮島咧，係有2隻船可以搭嘅。第一艘就係我哋依家坐緊呢艘啦，第二艘就係 JR 西日本渡輪啦。好，咁我哋到咗宮島啦。好，日本三景宮島啊，咁佢係同宮城嘅松島同埋京都嘅天橋立咧都係三景嚟嘅。咁嚴島神社咧最出名就係呢個海上嘅鳥居啦。咁就係我哋依家前面好遠呢個就係紅色呢個啦。喺行去個神社途中呢，咁呢個位置呢係可以好近咁樣睇到勁大個鳥居啊！哇，勁近，超大個。同埋呢度好似京都奈良咁樣呢，都有鹿仔嘅喎，勁得意。前面呢度就係嚴島神社啦。咁其實佢對住呢，就係對住啱啱嗰個鳥居嘅。咁但係我覺得啱啱嗰個位置呢，係比起喺嚴島神社睇咧係更加近咯。咁但係我知道咧，如果潮退嘅時候咧，即係個水位低翻啲咧，咁係可以行近個鳥居度影相嘅。今日我想講係勁多人咯，有好多嗰啲學校嘅旅行咧，跟住變咗超爆咯呢度。咁我依家就企喺中間嘅位置啦，咁望翻去啱啱入口嗰邊咧，就見到有個5重塔喺後邊。嚴島神社建於呢個公元593年，咁佢係有成1400年嘅歷史㗎啦。咁佢係日本最出名嘅海上神社，神社就係主要祭奉中將3女神，咁就係呢3位。呢3位女神都被尊為海洋、交通、財富同埋藝術之神。咁大家嚟嚴島咧，通常都係會祈求海上安全啊、交通安全同埋學業都有嘅。喺宮島一定要食呢度嘅月子蓋飯啦。
咁我就上網揾啦，究竟邊間嘅魚子蓋飯好味啲呢？咁我就喺 Google 咧揾咗一間最高評分嘅，有4.7粒星。咁我哋快啲去試下先。咁就係呢間啦，叫 Mikotoya。呢度咧係一間好當地居民食嘅鋪頭啦，因為你見到都係喺一個偏遠離中心區嘅位置，同埋附近都係一啲民居嚟嘅啫。咁呢度主要就係食星鰻啦。咁佢第一版嗰度咧就係佢主要嘅組合。咁有就咁星鰻嘅蓋飯啦，咁有大有細。然之後第二個配搭就係加隻蛋喺上面。咁第三嗰個咧就係星鰻加牛啊。咁呢度鋪頭細細啦，你見到得老闆一個，咁佢就慢慢咁樣好用心咁整。咁我就係叫咗星鰻加牛嘅。佢個餐就附送咗一碗麵豉湯啦。咁我想講個麵豉湯係超好飲，甜甜地嘅。然之後佢有用豆腐啊、洋葱咁樣去煲啦，令到成個湯鹹甜鹹甜咁樣，飲落去嗰個感覺係好舒服嘅。咁我哋嚟試下呢個星鰻配飯先啦。超好味。咁星鰻咧係唔同平時食嗰啲鰻魚啦，平時食嗰啲鰻魚係比較有口感啲，有嚼口啲噶嘛。咁但係星鰻咧就係偏腍嘅，好軟熟嘅。咁試埋個燒牛先，佢就燒到中間咧好粉紅嘅，燒到好靚。我估唔到咧，佢個牛咧係比起個星鰻更加有驚喜咯，係超級重牛味。佢食落去咧，唔知點解有少少奶酥味，好香好好味。同埋嗰個肉質咧係真係腍到不得了。好好食完，咁我哋依家咧行翻去個大鳥居嗰度先，因為今日咧1點同2點咧，佢係去到最低水位嘅時候，所以睇下可唔可以去個大鳥居下邊影相。哇！大家見唔見到已經潮退咗啦，咁就有好多人落咗去影相啊！耶！咁終於都可以落嚟啦，你睇下喺後邊勁大超壯觀。我哋試下行埋去掂下先，我掂下先。咁喺宮島咧有條表參道商店街嘅，咁呢條商店街其實都幾長嘅，咁有好多飲飲食食啦、買手信嘅地方啊，有好多食蠔嘅地方，有蒸蠔、炸蠔、生蠔等等。咁買手信嘅鋪頭都多嘅，咁但係最多嘅呢就係宮島最出名嘅紅葉饅頭啊！佢係周街都係有勁多間。咁所以如果你撇除晒一啲我哋唔會買嘅手信鋪之外呢，咁呢條街你就可以主要講為係主要食蠔同埋買呢個紅葉饅頭嘅地方啦。咁我哋呢條片就喺呢度結束啦。咁我哋最尾呢就去咗呢個伊都崎咖啡啊，咁佢喺呢個廣島宮島上面咧唯一一間精品咖啡店嚟嘅。聽講佢呢個咖啡雪糕咧係好好食嘅，咁我買咗一杯。咁依家試下先，佢上面滲一啲咖啡粉喺度。佢係屬於好結實嘅軟雪糕咯，佢啊。咁同埋我想講呢個係500 yen，佢都幾大杯喎。佢咖啡味唔係好濃烈嘅啫，咁亦都奶味唔係話好重啦。咁所以食落去咧係幾清爽嘅呢個。好，咁喺呢條片咧，我哋去咗食嚟廣島一定要食嘅廣島燒啦，跟住去咗和平紀念公園，之後就嚟咗宮島去呢個嚴島神社，再食咗一餐唔錯嘅蓋飯。唔知大家睇完覺得點呢？我自己就覺得啲嘢食好食，同埋啲風景都幾靚。不過點都好啦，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同埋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係咁先，拜拜。